我都係早排先，即係早排同佢食飯，跟住問佢喂，你青山其實喺邊度啊咁啊？因為我一直都唔知。跟住佢同我講話咩？我原來喺屯門附近，我心諗哇，屯門咁 Q 遠啊，唔係嘛？大欖涌啊！你講完大欖涌我都唔知邊度啊！屯門遠啲定上水遠啲啊？睇你住邊度啦。如果佢離青山嘅話，應該係咩水上咩水上？我而家先見到你打水上。再一次證實一樣嘢就係中文嘅排列咧，十居其九都唔會影響到你閱讀嘅問題。航海學校，成世人都冇去過屯門，都唔知屯門有啲乜嘢。呢啲咁嘅深山地方咧，真係唔會想去咯，黐線！真係喎，屯門呢啲太過深山咧，無啦啦你都唔會入屯門啦。你會唔會同人講？哎，今日好得閒啊，有個屯門旅行下先咁樣。過2年咧，屯門南線開咗咧，可以入去見識下。唔係，其實我有入過，我睇下嗰度係咪叫屯門先。嗰度係兆康咯，兆康附近咯。嗰度叫唔叫屯門啊？定係嗰度其實就係屯門嚟嘅？唔係喎，兆康係真係屯門嚟嘅，係真係有去過屯門嘅原來喎。但係咩天水圍、元朗真係冇去過啦。屯門都淨係去過兆康，因為嗰陣時候有啲嘢要去做咧，所以就去過兆康嗰邊。哇！點解深山啊？黐線嘅，冇卜牛啊，邊皮啊！洪水橋嗰啲都唔知係叫咩？屯門三聖村啲海鮮好出名啊！食海鮮我唔使入到屯門啦，食海鮮我揾我朋友咪得咯。我朋友啊賣海鮮嘅。輕鐵位我嗰時就係搭地鐵入去咯，因為原心大台主咧住青馬大橋底噶嘛。嗰陣時候喺青衣搭地鐵。搭咗成條嗰啲咩屯馬線啊，屯馬開通真的很興奮，跟住又搭咗入屯門，跟住就轉嗰個咩輕鐵啊！我都係嗰時先知咧，原來輕鐵咧你夠沙膽嘅話，你可以唔俾錢嘅，即係你喺嗰個輕鐵站出面咧，其實你架車未到，你又已經要嘟咗個八達通先嘅，有部機喺出面嘅。佢比較似嗰啲外國嗰啲地鐵站咁樣啦，同你玩自律嘅嘢。咁你嘟完之後咧，咁上車到咗嗰個地方啦，跟住好似先再嘟一嘟嘅。我印象中係，如果你夠沙膽嘅話咧，你可以唔嘟上車，然之後落車就即刻走人，佢冇閘攔住你嘅，黐孖筋。我懷疑年中有唔少呢啲咁樣嘅柒咕碌啊！當然，原心大台於嗰時係絕對有嘟八達通嘅，100%有。本身英國系統似英國模式啊，好正常係咯，佢所以就係話似嗰啲歐洲嗰邊嗰啲模式咯。大把人嘟啊，哇黐孖筋咯！原心大台嗰時係咪做咗水魚啊？真係但係建議大家奉公守法啦，只能夠講。青衣入屯門都係半個鐘頭時，坐到屎忽都生痔瘡啦，黐孖筋。用共享單車可能快過輕鐵啊？有可能喎，因為咧佢啲輕鐵咧等好 Q 耐啊。因為嗰陣時候咧，我問咗朋友喂搭咩車啊咁樣，佢同我講咪搭輕鐵啦咁樣嚇。跟住咧我同佢講搭輕鐵就好啊咁樣，跟住我等跟住我見到個牌喂等15分鐘啊，跟住佢同我講話係啊差唔多啦咁樣。我諗屌話車撚線啊！1800之後5至10分鐘啊，唔係咯，我嗰陣時候唔係1800之後，一路等多班車遲你嘅人以為嘟咗早嚟嘅上咗車啊，鬼知咩真係喎！0600至12002至6分鐘一架咁快嘅咩？我嗰陣時候就咁啱得咁巧喺1100至1800之間咯，啲咁嘅深山地方真係搞唔掂。跟住我嗰陣時問佢話等3個字喎，快板顯示我行路會唔會快啲啊？跟住佢話唔會啊，因為其實都好撚遠嘅咁樣，所以可能共享單車真係會快好多。你連埋等嗰個時間，我都冇喺咩屯門呢個地方咧有行過啊！我之前去都係因為有嘢做啊，所以就直接去嗰個位置，去嗰個地方咁大把，我係完全冇行過嗰邊嘅，我連嗰邊有啲咩都唔知。對於原心大台語嚟講咧，屯門唯一印象就係搭輕鐵等到我2097啦。建議睇1蚊雞保鏢啊，黃子華嗰套冇睇過。點解要睇1蚊雞保鏢？有咩關係？屯門史迪仔關佢咩事？係咯，關史迪仔咩事？即係突然間明明講屯門，你突然間走彈咗個屯門史迪仔出嚟，
講緊原心大台遊記啊嘛，你突然間講個人出嚟，問號問號問號。想知屯門有啲咩玩啊？如果入去嘅話，係咪真係要 book 牛啊？騎牛牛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喎。想問下 book 牛嗰啲咧，要點樣 book 啊？係咪得公牛可以坐，定係有母牛啊？有冇女司機啊？同埋即係騎牛咧，使唔使要即係做好嗰啲咩安全措施，戴定啲咩頭盔嗰啲啊？即係畢竟原心大台語都係初學者啊！第一次騎牛。即係有機會，將來有機會嘅話呢，即係問定先啊嘛！將來有機會走去騎牛都好，都可以諗翻起呢壇嘢。係喎，要戴頭盔喎，新手最好啊戴頭盔。即係畢竟原心大台唔係嗰啲即係由細騎到大嗰啲人啊！即係人哋由細騎到大，訓練有素嗰啲，好似蒙古人細細個識騎馬咁啊款啊！我唔係細細個開始騎牛啊，所以係要問清楚好啲咯。即係費事一陣間咧，原來要咩戴頭盔啊？咁就弊咯。騎馬使唔使戴頭盔？唔知啊，因為你可能新手要㗎嘛。你有冇睇嗰啲咩賽馬嗰啲啊？咩潘頓嗰啲啊？莫拉雷嗰啲咧？莫雷拉 ，sorry， 都會戴頭盔啦。你新手要戴頭盔有咩咁出奇？即係安全啲啊嘛。人哋踩單車嗰啲初學者啊，都戴頭盔啦，揸車安全定騎牛安全？喂，揸電單車啊，皮包鐵咧要戴頭盔噶。你話單車危險啊，所以新手踩單車點知頭盔啊？啲咩護膝嗰啲都要啦。再加埋一樣嘢，你單車都係嗰啲機械啊，完全由你操控，完全由你控制啊。你揾生物嚟類比，完全錯誤啊！我認為隻牛咧始終係有個脾性喺度啊，真係可能戴頭盔會好啲。一陣間咧隻牛咧唔知西班牙鬥牛咁，我就撲街啦！真係除非隻牛跣腳，唔係㗎，咩牛會見到嗰啲人揈嘢，跟住然之後就會黐撚咗線㗎嘛。你知而家嗰啲人好黑心㗎啦，你揸車。見撚到你考牌專登嚟撚鳩你噶嘛會，我唔知騎牛會唔會新手，因為條柒頭新手啊，第一次騎牛戴頭盔喎，走埋撚鳩佢先，跟住然之後搞到唔知入醫院㗎，好危險噶嘛而家呢啲嘢。如果隻牛撞唔係隻牛撞你，而係咧你喺佢個身上面，跟住咧隻牛咧突然間咧俾嗰啲路人挑引到。咁佢咪會發癲咯，係咪？咁佢發癲嗰人，咁佢咪會喺度係咁揈咯。咁你揈嗰人，你咪有機會會摔落牛咯，墮牛，好危險㗎！而家呢個世界，咩以為咩撞你頭盔黐線啦？你有個頭盔喺度，點都安全啲啦，係咪先？你着盔甲算？喂，唔係啊，黐線嘅。你咁講就得啦，佢就算唔撞頭盔都好，喂你萬一俾牛咧揈咗落街咧，你會可能會跌到個腦啊！黐線真係唔好講笑，牛步好重要啊！你斷手斷腳咧都仲可以有，即係都係辛苦少少，打下石膏就算啦。你一陣間咧，你跌落你個頭落地咧，腦震盪腦溢血，咁你撲得街啊！唔死變植物人啊！話你聽，職業賽車手啦，不如喂咁又唔同講法喎。你嗰啲太過鋪咯。你嗰啲職業賽車手咧，受過專業訓練啊，佢哋騎嗰隻牛可能會再勁啲咯。佢哋騎嗰隻牛可能係嗰啲咩牛界法拉利都未頂啊嘛。咩點解入嚟講嗰啲戇鳩嘅嘢？認真討論啊！黐線。咩邊個咁得閒幫隻牛計分？你都發神經嘅，馬都有咩人中女兔咪人中女布馬中赤兔啦，有牛界法拉利有好神奇咩？好認真討論啊！如果將來原心大腿咧要去屯門，跟住然之後要 book 隻牛嘅話，命仔嚟噶呢個咩戇鳩啊！認真討論啊！你而家覺得好戇鳩，將來咧萬一真係發生呢啲事嗰陣咧你出事又唔慌唔戇鳩啦！話俾大家聽，呢啲單嘢就好似好多年前咧
個咩萊特兄弟咩整飛機咁樣啫嘛，一開頭都俾人笑戇鳩仔啊，戇鳩身，做到出嚟嗰陣真係有事嗰陣咧嚇，但人哋就戇鳩身啊嚇，你當人哋討論係廢嘅，好危險噶，大佬自己命仔自己保啊！book 屯馬係邊個馬先？碼頭個馬，一匹馬個馬，定係地鐵嗰個屯馬？有地鐵嘅話最好啦，就鐵包皮，就要有人駕駛。呢度我想問下，呢度有冇人係住屯門住深山，即係由細騎牛騎到大啊？有冇啲咩騎牛新手教學可以教定俾原心大來台主先？即係問下啲。即係由細騎牛騎到大嘅人會熟路啲，你都係 book 共享單車算啦，即係都係一個辦法。但係即係騎牛呢家嘢就係地啲咯，地道啲咯，即係難得有機會，梗係試下騎牛噶啦。你問啲農村人算啦，睇嚟要。你哋有冇識得有邊啲朋友係嗰啲農村人啊？屯門嗰啲農村人啊？由細騎牛騎到大嗰啲咧，又或者已經係生咗個仔、生咗個女，又教佢哋騎牛嗰啲啊？原心大台唔識得喎。喂，話説有冇啲咩關於屯門騎牛嘅資訊要補充啊？冇嘅話，個話題就嚟到呢度啦，好吧？你哋想再補充嘅話，不妨可以繼續講嘅。我覺得目前再問都唔會有太多咩其他資訊啊。